喺佢。哇哇！俾啲你哋啦。黃鱔絲解凍之後咧，要俾啲鹽，要洗下佢。要咁樣乾啲，你醃咗嗰啲味咪容易啲入去咯，大概得噶啦。Yeah. 你醃佢最少20分鐘至半個鐘咁樣。煲咗啲飯咧就唔好俾咁多水，煲嗰啲米少少咁得㗎。你炒嗰度黃鱔嗰時咧，仲有啲汁，再倒落去佢就啱啱 perfect 好啦。少少唔緊要。啲米就乾身咗啦，咁你而家就擺啲黃鱔落去啦。呢度仲有啲水，冚住個。唔熱嘅咩？下邊啲火關埋啲上嚟咯，點喺佢走。哇哇！俾啲你哋啦。好似個餐館啊！